咁我家庭背景咧，其實就係一個比較要求高啦，比較傳統或者同埋專制嘅一個家庭長大嘅。咁所以當我可能考到90分都好啦，但係我都係會照被鬧或照被打咁樣嘅。咁或者我好想參加興趣班，可能想參加打籃球咁咧，又會覺得呢個係男仔運動好冇面啊，咁就會又係好多即係又唔準啊咁樣啦。咁我就其實就係一個咁嘅家庭長大咧，就係好似嗰啲馬戲團嘅動物啦。咁跟住你係一表現唔好啊，或者啲觀眾唔滿意咧，咁就會俾個順手先係咁扁到完之後咧，就掉翻你入籠啦咁樣。跟住你又想逃跑又逃跑唔到啦，咁跟住就開始就冚頭埋牆啦，跟住就焦咗啦。咁跟住之後就開始因為好長時間日日都係咁樣咁壓制嘅生活啦，咁就開始慢慢個精神就有啲狀況啦，咁就開始有所謂精神分裂啊。咁亦都有妄想嘅症狀啦，咁即係我出唔到街，咁一出街我就覺得有好多人跟蹤我啊，或者有好多嘅 cam 喺度望住我啊咁樣嘅，咁所以就開始又有啲自殘嘅狀況啦，咁樣就不停即係虐待自己啊咁樣嘅狀況出現啦，咁我嘅青少年嘅階段就係咁樣度過啦。咁雖然我都好努力嘅，但係個狀況就係令到個人係好灰心啦，亦都好失落啦。咁亦都即係個心亦都死咗咁樣啦。咁係啦，咁因為讀書嘅時候又睇唔到啲字，有好多開始有好多所謂嘅幻覺啊、幻聽啊咁樣嘅狀況咁樣。咁啊持續到後尾到我大學畢業啦咁樣。咁就嗰時就開始就識咗輔導學院啊曹 Sir 嘅時候，就帶咗我過嚟聖靈學堂咁。咁嚟到聖靈學堂嘅時候，其實大家都見咗啦。咁其實即係咁，我就係好大嘅反應嘅。咁其實即係類似就係聖經裏邊即係格拉森被鬼附咁樣啦，2000頭豬出晒嚟咁樣，即係咁樣啦。咁即係入去個 lift 口到呢度，可能半個鐘都行唔到入嚟嘅。咁一入到門口就叭叭，跟住就笪低咗咁，跟住啲手手腳腳都係彎嘅，因為平時人係咁行路啊嘛。咁我係攞側邊行，即係扭到係側邊90度，係攞個腳側邊去行路咁樣。咁但係係好艱辛嘅狀況底下，但係我就係因為咁樣去真係遇見到神啊，咁真係知道啊神係真嘅咁樣。咁我嗰段青春歲月嘅時候，其實我都係好反叛，即係都係好唔相信神係神嘅人。即係但係因為呢個經歷嘅時候，我就好即係嗰時就知道啊神啊你係真嘅，然後我係要心存敬畏你嘅，即係佢係輕慢不得嘅一位神啊。咁所以跟住就持續，雖然好辛苦、好艱辛，我都每個禮拜都係逢會必到咁翻到嚟教會嘅裏邊啊，咁樣咁就慢慢跟住就開始一段時間之後就入咗家聚啦，咁就開始有好多嘅嗰個群組裏邊有好多嘅分享啊，有好多靈修，咁我自己亦都日日都有去靈修啊，聽敬拜嘅詩歌時候，咁因為神嘅話語充滿嘅時候，咁我開始就神嘅話語就修直咗好多虛妄同埋扭曲同埋彎曲嘅思想啦，咁個人就變得開始就真係好多扭曲嘅嘢都冇咗啦，一啲虛妄嘅思想都冇咗啦，就開始越嚟越就係咁去對準，係啊，即係去神嘅裏邊啦。咁然後又開始參與即係好多教會有一啲嘅一啲嘅家務，開始做家務啦。例如初初就開始即係煲湯咁，我即係嗰時就開始彎住隻腳去煲湯咁樣，即係行去街市度煲。咁咪嗰時候外延咁樣。咁慢慢之後就因為咁樣。咁我又開始個自信心就大咗啦！啊，原來我可以有付出嘅喎，原來我可以即係有身份有位置咁樣，跟住慢慢個人就開始一步一步咁就強壯咗啦，即係個人就開始有翻啲自信咁樣啦。咁
跟住就即係同埋開始唔係留意自己嘅情緒咯，就係留意別人有啲咩需要。咁開始嗰時有一啲音樂嘅朋友嘅時候，我又開始剪下片咁樣，就開始係去關心其他嘅人，咁個人就開始健康咗啦。咁同埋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嗰時我好辛苦嘅時候咧，咁成日都會體貼我自己啦。咁嗰時我記得有個例子就係我嗰時情人節啊，咁就望住街裏邊咧有好多示威嘅朋友啦，咁嗰時我就好辛苦，都係仲係彎住隻腳嘅。咁但係咁我就嗰時就行唔到嘛。咁嗰時就聽到把聲好大聲咁同我講望住我咁樣。咁嗰時我先知道原來咩叫做望住神咯。咁我先知道其實周圍嘅嘢唔重要咯，最重要係神係喺唔喺度。咁所以開始就淨係望住神係神嘅時候，就唔再理嗰啲嘅風浪啦，而係淨係去即係去關注嗰個平靜風浪嗰一位主咁樣。咁我就係咁樣 day 咁樣去睇好多嘅YouTube 啦，睇好多家長嘅分享啦。咁亦都佢哋嗰啲話語亦都更新咗我啦。即係例如有一個就係話感恩嚟控訴就退去啦。咁呢個就令到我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轉捩點啦。咁我就淨係去關注自己有嘅，而就唔再去睇我冇嘅。咁我個人就開始有感恩啦，就開始識讚美啦。咁個人就健康咗好多啦。咁樣咁就係咁樣日日咁樣去緊跟隨，日咁樣去讓神嘅話去成為我嗰個食糧嘅時候。咁跟住就然後又去係仲有一個就係嗰時我好體貼我自己情緒嘅時候咧，咁嗰時家長鼓勵我哋要揾一個目標俾自己嘅。咁嗰時就係即係你中意去傳福音啊，中意去禱告啊，或者你係邊一方面出敬拜啊，或者咩，你自己去揾個目標俾自己，讓自己有啲開心嘅嘢啦。咁嗰時我就去咗出去揾老師，就學 bass，因為我即係其實上咗好耐。咁我就去咗每日就去咗揾老師去學啦。咁樣就開始有個目標啦。咁個人就唔會空蕩蕩咯，咁就唔會成日自言自語同自己喺度講嘢啊咁樣啦。咁就儲咗好多炸藥喺自己嗰度，就好容易俾即係當你一儲埋嘅時候，就好容易俾仇敵去入侵啊嘛。咁嗰時就開始有目標啦，就開始睇 YouTube 啊，或者睇咩去研究究竟點樣做啊。原來啲 chord 係點啊咁樣嗰啲啦。咁逐漸開始就個人就開始即係有目標同埋有開心嘅情況咁樣咯。咁就係咁樣日咁樣去做啦。咁同埋去跟住神咁樣去做啦。咁樣即係所以就慢慢就開始個人就見到就開始健康啦。咁我又開始日因為讀經同學會員，佢日有祈禱咧，即係日邀請我去祈禱。咁我個口又開始。大家都知我之前講唔到嘢，即係3分鐘都講唔到一隻字，咁而家都叫做流暢咗啦，係咪？咁樣所以就係啦，同埋就開始有工返啦。咁之前都係可能即係好唔穩定嘅，同埋可能只係返到半日嘅啫。即係我最多，因為我嘅精神狀態之前係唔好噶嘛。但係而家又可以即係 full time 咁去返工啊，咁有好多嘅嘢啦，咁樣就係。咁樣啦，咁所以我就好明白到真係即係作主嘅門徒咧，真係要開始持續扎根、盡心轉化同埋作主門徒。多謝大家，感謝耶穌，祝福大家。